呢個糞渠嘅位咧就淤塞咗，所以我哋一定要通。但係通渠咧有技巧嘅，亦都係一個專業。咁呢個咧就呢個位通咧，盞越通就越滿嘅啫。所以我哋一定要係大街邊通翻入嚟。咁通入嚟之前咧，因為大街入邊出邊啊有幾條嘅水道，雖然圖我哋可以 call 到出嚟啦 ，United Utilities 就 call 到圖出嚟，但係嗰啲圖咧都係翻咁上一舊，因為呢度啲屋冇100都幾十年歷史嘅，所以有啲圖咧就未必係咁準確。我哋會點做咧？試水，用一啲染料去試水，呢個係專門嘅染料嚟嘅嚇。呢個唔係人做㗎，唔係我做嘅。咁我只係將嗰個染料咧，因為要開水，如果唔係咧，唔夠嗰個沖力啊，唔夠水嘅沖力啊，所以我將一個高濃度嘅染料咧就溝咗普通水嚇。咁所以你見我好似揸住支礦泉水咁嚇，咁啊唔使諗咁多，唔關我事啊。咁我一倒落去先，嗱倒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再沖一啲水，跟住咧就會喺下游嗰度咧睇下邊條渠咧就有呢啲熒光水出嚟嘅話咧，咁就知道係邊條渠打邊條渠啦。因為喺下游入邊咧，佢有個百鳥歸巢噶嘛，即係有幾個位集埋啲水落去噶嘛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 identify 先。如果唔係咧，通渠通得唔準確，最終問題冇解決，仲可能免費幫人做咗好多嘢添嚇。幫人做嘢冇問題，最緊要自己嘅問題要解決得到啊嘛。